社科技創意小學，佢嘅主題係地球垃圾聲，有請。大家好，我哋係香港普通話練習社科技創意小學嘅學生，我係4E班嘅鉸謙，我係4E班嘅莊奕晨，我係4E班嘅黃耀維。我哋套片叫做《地球垃圾聲》。點解會多咗個垃圾聲嘅？乜太陽系入面唔係淨得8大行星嘅咩？你唔知咩？係帝王星啲人話俾我知㗎，實定問下佢哋啦。係啊，當時我哋嚟到呢個地球嗰陣時，就見到一大堆垃圾，好臭㗎。唔信你就可以去睇下。慘啦！帝王星要侵入地球啦！點解？你快啲出翻地球啦！係，哈哈哈！你哋想反擊，冇咁易！你死啦，地球人！好嘢，到咗地球啦！乜咁多垃圾嘅？好臭啊！快啲走啊！如果我哋再唔愛惜我哋嘅地球嘅話，好快就會變成連外星人都唔中意嘅垃圾星球噶啦！我哋做呢套 3D 短片係為咗提醒大家要保護環境，如果唔係地球就真係變成垃圾星球噶啦！我哋呢套片段係用6個大腦同埋小畫家製造嘅，當中我哋仲明白到人體精神係好重要噶。